好可見。係點樣？我哋去兒童區，好，跟住我就會變呢個係咪古天樂啊？啊，冷太冷。冷。喂，掂到。哇！咁咪真係多翻嚟。我哋嘅網台工作室經已開啟咗 IG account， 想收看最新嘅突發內容、新聞評論同埋節目資訊，即刻 follow。走出去，放眼世界，增長見聞，唔好做井底之蛙。你想原地踏步，定係屢創新高？逢星期二兩台聯播，笑談中國經濟，有我 Kelvin 同埋堅尼地正經馮智政。唉，有人有懶勁嘅要戶外，唉，各位網友，唉，係啊，喂，大佬啊，今日戶外有意思㗎，我諗住咧今個禮拜咧出一個新嘅系列啊，淨係放金山日嘅啫。呢個叫做哎呀死，我已經忘記咗嗰個唔係叫那布布啊，嗰個颱風叫咩加沙啊，拉加沙係嘛？做咩關咩事啊？溫加沙定拉加沙？溫加沙，做咩打到你嗰度咩？唔係啊，就係我哋即係趁呢一個嘅，咦大家打風啊，不如我哋做多啲節目啦。唔係華加沙，華加沙，我冇乜留意啊。好似講到唔關你事咁樣，你呢度冇風咩？唔係未有咯 touch wood， 我呢邊係兜底嘅，今次兜底就應該落雨嘅啫，應該嚇。所以同埋今年打風都打到麻咗啦，香港人都應該打到冇反應啦，係嘛？咁你股市又繼續係咪？即係股市咁暢旺係咪？點解俾佢停咧咁樣？咁所以冇乜嘢喎。不過你又好似唔關你事喎，大佬，你真係攞景嘅啫，係咪？嗱，所以陣間各位網友，如果啲咩即係自己一做戶外咧就鬧交噶啦。嗱，真係陣間唔知咩事，有人即係行埋你揼你兩鑊咧。誒咩就係咩㗎？咩聲嚟㗎？OK，anyway，嗱，等陣發生咩事咧？就係因為你啊，唔係我淨係唯一接受到你拍外景嘅原因咧，就除非你喺溫莎堡，係嘛？你話係能夠拍到 Donald Trump 同埋 King Charles 咁就話啫。喂，你有冇去啊？呢個黃爺，哇！我想飯局啊，你有齊晒 Tim Cook 啦、Sam Altman 啦，跟住黃仁勳啦咁嗰扎嘢。係啊。係啊，跟住你諗下有埋即係梅鐸又喺度喎，即係仲要梅鐸。我諗梅鐸帶咗個女伴，佢但係已經冇人查嗰個係咪佢老婆啦，已經係咩？即係都費事去再睇咁樣。咁但係你諗下呢個時候，你連呢個倫敦市市長都根本上係不入席嘅，根本上係入唔到席嘅時候，即係我諗哎呀，我哋呢啲邊有資格去？哇！我有啊，大鑊啦，大佬！你代表嚟10億8億喎，大佬！你代表咩啊？而家收咩啊？你代表英國你係收錢啊嘛？美國係俾錢嘛？今次係嗱，我不過明白，我唔怪得你，因為次都係美國搶錢嘅。今次係難得咧，就係美國嘅俾錢，所謂啊咁啊，咁你係英國方嚟噶嘛？你係負責收錢噶嘛？咁你應該款待下人哋係嘛？代表笑談中國經濟去問下佢嗰兩個問題，問下 TikTok 搞成點咁至係噶嘛？你又唔係，你走去呢度交嘢，唉，真係仲真係交嘢。喂，點解呢個咁似 wallpaper？因為一個人都冇嘅，點解後邊？呢個邊度嚟㗎？喺度？呢度咪就係我屋企樓下嘅公園啦。唔係嗱，各位網友講一次，呢個係佢屋企嘅公園。哇！皇室貴族，唉，真係好嘢，好嘅，勁啊！呢個叫 Phones Park，犀利，Phones Park。喂，但係我點去到嗰個飯局啊，大佬？你去到個飯局啦，咁咪先？我哋而家呢啲去，梗係咪去遞酒啊、陪酒、飲酒嗰啲？咁呢啲應該唔包我噶啦，係咪先？一啱費事，我去到陪啲有錢佬食飯，係咪我要改名啊？Hi，my name is 朦朧啊，而家叫我係風朦朧。你講啲咁鬼敏感嘅嘢，喂，講起 TikTok 咧，嗱，上星期我哋講 TikTok 啦，喂，我哋越嚟越近喎，我哋真係要開 TikTok account 喎。頭先你咪講呢個拿布布咧，我已經諗到造型啦，我咁樣，OK，
呢個就哇！你邊度嚟整一個咁嘅嘢嚟㗎？呢個咩嚟㗎？呢個我首先咧，因為我哋鳳凰嘅研習班咧，今個禮拜我哋有壓線出台啦，如無意外下個星期啦。咁我哋定咗 topic 咧，就講呢個泡泡瑪特。咁我講過咧，就為咗呢個節目咧，我就可能會買翻隻拿布布嘅。咁但係我喺市集行咗 round 之後，我發覺真係唔好意思啦，我唔知有冇拿布布 fans，我覺得真係好核突，即係買唔落手。咁所以咧，跟住咁啊，我有個定期同阿媽親子活動，即係佢去市集搜購，咁我就望下同埋即係及下啲民情，同埋就即係睇下書咁樣嘅。咁然後咧，我哋買完之後咧，阿媽突然間就話：買咗呢個喎，咦？點解你要買呢個嘅咁樣？跟住佢話：嗱，跟住話，我真係想買個咧，同阿馮同學做節目啊！你攞去啦咁樣。呢個係咪拿布布嚟㗎？你可唔可以 show 多次出嚟啊？拿布布就梗係嘅，即係你冇問啲咩正版翻版，好似一次呢個 post 相咧，有個網友話。喂，呢個好似翻版嚟㗎嘛？你喺Made in China 嘢度喺度咬正版翻版，我覺得呢個經常好玄妙一件事啦。OK 咁樣，咁我唔係有隻嘢叫拿夫符㗎嘛？係咪啊？定咩㗎嘛？好似數粒牙，唔知多咗隻定少咗隻係嘛？你冇牙㗎喎，你嗰隻有喺度蒙啲啫。哦，係啦，所以我見到我隔離親戚有個朋友仔啊，佢有個小朋友有隻拿布布，我決定搶佢嗰隻攞嚟用嚟算咧。小心啲啊，劈你啊，大佬！有佢哋試買翻嚟，即係大佬係咪先？嗱，一係你千辛萬苦買咗個限量版，咁啊佢就同你死過，係咪？如果高價炒翻嚟，一鑊眼淚咁樣樣，你係掉起個傷心事。好啦，嗱，我哋今日就留翻研習班，我都發覺都好有趣呢個 topic，即係好有趣呢個關於呢個泡泡瑪特呢件事啊。係啦，你望下泡泡瑪特而家跌個價跌成咁，你就知好有趣啦。即係佢唯一個目標係咪衝入咗去恒指？衝完入恒指之後咧，你唔好話拿布布啊，你最中意嗰個 Lisa 咁啊，即係汪明荃嗰個我中意啦，又未到最中意，我中意 Rose 多少少嘅。係即係嗰個咁樣韓國汪明荃，順手拈來幾勁啊！我哋個 K-pop 世界，你講啊，你講過邊個有？咁但係 Lisa 好似係咪以前係佢會掛拿布布噶嘛？咁而家都冇再掛拿布布啦，而家都掛翻其他。佢都有抽嘅，唔係，不過我哋今日唔長講啦，有排講啊，講拿布布嗱。但係咧，即係講起呢個 TikTok 咧，嗱上星期咧就留咗個懸念嘅，我估唔到今個禮拜咧，嗱上個星期咁樣嘅，嗱上星期我都仲係唔敢肯定買唔買到，因為我一直都未諗到點解肯買，係嘛？喂，你中國有牌喺手喎，第一我係知你好想買，如果唔係都唔會 delay 3次啦。第二你要停呢個俄烏戰，你又要睇我頭，係嘛？都唔好再講呢個稀土牌，我又唔明喎，即係好啦，過咗個禮拜之後咧，馬德里傾完會之後啦，咁樣，喂真係買得成。咁我都仲嗱呢個細節咧，仲唔係㗎，中間有個關鍵位係攞出嚟嘅，就係馬德里嗰陣咧，就係 Donald 宣布話星期五會打電話俾呢一個習大大，跟住應該會傾得成呢一個嘅 TikTok deal，跟住然後夜晚嘅時候，新華社發報出嚟同佢講話未必㗎，我咧就要為住中國人同埋中國國家利益去考慮呢場嘢，所以嗰陣時咧係要等到星期五我哋先知最終結果嘅。咁但係其實星期五就一如呢一個嘅漫畫 Donald Trump 嘅預先發布，係真係最後就敲定咗個框架，而且個框架咧幾落實嘅喎，即係包括係而家你見到熒光幕上面啦，即係7個嘅 board seat 入邊有即係中國嘅嗰個只係佔1個，6個係美國嘅代表，跟住之後。定係拿布布？OK， 七分之一。我懷疑嗰個咪就係阿周咩之咁樣坐翻喺度啊！最多。我心諗我唔知佢仲有冇撈添，不過 at least 係佢有機會有份啦。另外就係嗰個咁樣嘅演算法咧，有機會係剝離咗嗰個中國演算法，因為有傳咧，有第一個傳法咧就係話。中國授權美國使用中國演算法，咁但係再喺今日嘅新聞入邊就傳出嚟啦，就話個演算法會完全脫離咗中國控制，應該有機會自己用翻自己演算法。咁其實個意思係咪即係佢送咗個演算法出去俾美國，美國再修改呢？就未必知道嘅。咁但係你個 detail 講到咁實嘅時候呢，其實大家就會諗個問題啊嘛，係咪真係賣㗎？即係你通常去買講嘢講到咁實在，係啊，一定就俾咗。我都唔敢用個賣字啊，因為咧賣咧係牽涉俾錢噶嘛，即係究竟特朗普會唔會俾錢咧？我真係好大個問號。嗱，我哋逐個問號。嗱，今集唔好意思，各位網友，今集我真係俾唔到答案大家。我仲係好大個問號。嗱，首先點解？首先就係
點解肯賣？我哋先 assume 係會俾錢先啦，或者會俾啲着數啦。OK，anyway，點解肯賣？點樣賣法？嗱，呢個兩大嘅問題啊嘛，係兩個問題。嗱，如果真係嗱，如果賣嘅 OK，everything have a price 嚇，因為而家特朗普嗰度就話，如果你唔賣嘅話，我就剁咗佢。OK 咁嘅樣。咁如果你中國係真係玩大佢，你咪剁咗佢咯。係咪先？你剁咗佢嗱，我同埋對中國冇損失嘅，最多少咗一間商業機構嘅收入啫嘛。其實佢唔係一間國家利益收入問題㗎，都唔係㗎，都好大收入。喂，美國成個世界，即係你講，雖然 TikTok 就可能遍佈全世界，最高收入梗係 TikTok 啦。雖然佢 ByteDance 條數咧就唔公開出嚟嘅，但係我幾相信咧，你以全世界消費力嚟講咧，最高消費一定係美國啦，係咪先？佢億幾用戶啦，呢個第一。因為會落廣告等等成啊嘛，係咪？即係大家俾錢都俾多啲啦。咁呢個係錢方面嘅收入，但係更重要嘅就係你能夠影響美國人啊嘛，係嘛？即係你都唔好講話嗱，唔使講到佢咪洗唔洗腦嗰啲咁嘅嘢先。即係你個演算法係可以左右到美國嘅消費模式噶嘛？淨係記得上次之前有 round 係咁話，哇呢個袋又好平嘅啦，啊呢個 LV 又好平，呢個咩又假做嘅，全部都中國做嘅，不如直接中國做啦之類嗰啲咁嘅嘢，係咪？咁政治信息就梗係有啦，冇你都傻。喂，呢度咁大龐大利益 ，OK 嗱，如果玩大佢嘅，即係我覺得，咁 TikTok 你 ban 得美國啫，你 ban 唔到美國人喺海外裝 TikTok 噶嘛，係咪先？即係我可以拿翻炸沙噶嘛，係咪先？咁嗱，如果真係要買嘅。嗱，得兩個可能性啫，即係威逼利誘，係嘛？即係辟邪劍譜大戰呢個葵花寶典又要講啦。即係共產黨最強嘅威逼利誘，咁而家特朗普都係用翻威逼利誘，咁一係就利誘，一係威逼。咁點有啲乜嘢可以利？即係賣錢俾你啦，我又嗱，雖然即係冇人就嫌錢少嘅，利誘應該唔 make sense 㗎，因為如果利誘嘅話咧，佢呢一個咁樣嘅協議底下咧，應該係講價錢嘅，即係我哋唔單止要睇新聞㗎嘛，我哋要睇新聞冇講啲咩新聞㗎嘛。例如喺間 TikTok 嘅買賣合作底下咧，冇 money terms 㗎喎，冇錯，係完全冇講賣幾多錢，估拆係拆美國嗰 part 定係拆晒成個歐美嗰 part 走，係冇講過㗎喎，即係你按道理你。唔會利誘係冇講價錢啊，冇錯，同埋你出得幾多錢先？嗱，佢嗰個價錢係點樣點定法先？嗱，而家 TikTok 如果用億七去計價嘅話咧，喂，坐底都幾百億啦，係咪先？咁你咪俾幾百億俾幾百億中國先咁樣樣。所以我又唔，就算你中國覺得有着數，我又唔覺得特朗普會俾錢咯。即係以特朗普嘅咁耐嘅往績啊 ，OK 嗱，所以咧我諗過 think out of the box 嘅，即係我呢度你哋有冇講過美日個貿易協議啊？嗱，如果冇嘅話咧，我一定有講過啦。咁你知道幾咁空手入白刃噶啦？即係我有諗過就係會唔會假設要俾夠錢，我當買翻啲股份，係咪喺關稅嗰度出咧？係嘛？定係調翻轉就係話嗱，你而家要即係呢將呢嚿嘢賣俾我哋 ，at the same time 要投資一嚿錢過嚟，然後又投資嗰嚿錢轉過頭就翻翻嚟。係啊，我 exactly 就諗過嗱，因為我哋而家用我哋 data centre 啊嘛，唔係新加坡啦，直接美國嚇，咁咧我哋就會負責呢個 data centre，咁其實即係 Oracle 啫，係咪先？咁佢起嗱就當我哋入咗股噶啦，即係總之我1蚊都唔會，一個崩都唔會俾嚇，即係我係勞動入股，我出 data centre，你出錢，咁你唔該，你又俾個 TikTok 我出 data centre， 我出晶片嗱晶片有冇黃分喺度？我出 data centre， Oracle Ericsson 喺度，咁樣齊晒㗎，咁樣樣，咁即係你想要高階晶片啊嘛，你要 black 得Oracle 嗰個係用 background 嘅，不過就係 serve 翻 TikTok， 但係美國版。係啦，總之砌到咧，我覺得又唔會主動俾錢嘅咁樣，咁呢個經已好唔係咁衰啊，經已好衰啦，打劫有咩分別啊？好過去搶，基本上係嗱，咁但係我當就算俾錢啦，我又唔覺得中國會好睇嗰個錢嗱。咁如果唔單止利誘或者唔係利誘咧，咁啊威逼噶咯。嗱，我睇到咁我睇翻美國有啲咩牌喺手啦。咁我見到有單新聞咧，嗱而家好多嘢都未能夠引證到嘅。OK， 我見到有單新聞咧，就係可能係 Scott Bessent 講，就話佢哋想要求過調低關稅，但係我哋咧就話如果你唔買咧就關閉咗佢，所以咧就冇得要求調，即係所以我哋就唔睬佢啦，就咁樣。喂，調低關稅呢個都
其實好基本嘅要求，經已好簡單。喂，你要求我，但係調低關稅從來唔喺 agenda 入邊㗎。我哋咁多次，我哋見到原來我哋之前數漏咗。我哋應該第一次咧，就係應該喺唔係西西里島，即係喺馬爾他，跟住然後喺呢一個日內瓦，跟住倫敦，跟住去到 Madrid。跟住4次嘅貿易談判底下咧，你見到我哋出嚟嘅結果係咩咧？冇一樣嘢係關於關稅事嘅，除咗一個就維持翻即係未去到咁 hostile 嗰陣時嘅關稅，係取消額外關稅喎，唔係取消關稅喎，取消額外嘅關稅。咁咪關稅事咯？得嗰次係關。唔係啊，嗱但係你冇即係冇人諗住話將佢壓到25%啊嘛，即係亦都冇講過話中國關稅可以跌到25%，即係呢一個所謂嘅全球關稅啊。我唔太覺得中國咧。嗱，雖然個關稅咧冇可能冇 effect 㗎啦，你睇翻而家個中國嘅出口，但係會唔會令到中國會好緊張咧？我又覺得未至於嘅 ，OK。但係呢個唔係錢嘅問題，你係冇理由俾人撳住搶啊，大佬係咪先？即係煙士傾撳住拎啦，各位網友，我哋 reference 翻呢個賭俠啊，你冇理由俾個煙士傾撳住拎噶嘛？喂，起碼我拗翻啲嘢，如果唔係嗱，又去翻貿易戰 1.0 咁樣喎。點解我要同你買2000億嘅產品啊？係咪？跟住就爆咗 Covid 出嚟啫。喂，如果唔係，就同你要買2000億嘢噶咯噃，然後你仲要打我關稅，係咪先？點解咧咁樣？咁好啦，所以我就諗緊，嗱，頭先你咪講嘛，你話取消咗 extra 關稅啊嘛，係咪又玩呢樣嘢咧？因為你咪 send 咗第二段新聞俾我，就話 Scott Bessent 就講就話，嗱，如果歐盟唔打你關稅嘅話咧，我哋都唔打你咯。咁樣講嘅法嘅。我哋咁都得？喂，之前真係好離譜。之前就話嗱，我哋呼籲歐盟同我哋一齊打呢個中印關稅，好喂大義凜然，因為啊，我哋要阻止俄烏戰啊嘛，係咪先？俄羅斯唔停戰就係因為中印同佢哋買油，我哋為咗阻止俄烏戰啊，特朗普次都咁講啊嘛。每日 3,000 children died, killed Russian, Ukraine killed 咁樣啊嘛。我唔想睇啲，跟住然後喂講到咁慘。咁我哋覺得係你制裁中印，就叫歐盟跟隊啊嘛。而家突然間講翻就話，歐盟唔制裁咁冇辦法㗎，我制裁都冇用㗎。嗱，所以我就諗，喂，咁但係你呢一個又唔同喎。你如果呢個講法，呢個唔係談判嘅攞翻嚟嚿嘢喎，呢個擺到明就係你本身前設就 set 咗嚿嘢出嚟，就係有機會我要加你關稅。冇錯啦，而家我唔打你啦，即係你調翻轉就行過同個僆仔講話，而家我唔打你，唔該你請我食飯咁樣。咁呢個同打劫有咩分別？我之前講過呢樣嘢㗎，我之前講過呢樣嘢。佢突然間打印度關稅咧，其實就係話俾你知，我打得印度我就可以打你關稅啊嘛。係唔係真係打？嗱，冇人知。你可以話佢 tackle， 你咪唔打咁樣，但係佢目標已達咯，我咪就係唔扣關稅咯。係嘛？我咪嗱，你可以，同埋你多咗一個好奇怪嘅就係到而家為止都冇人傾到嘅就係 TikTok 買賣合作協議，但係中方攞咗啲咩翻嚟啊嘛？而家我哋知道啦，美方就會攞咗有機會攞咗 TikTok 翻嚟，但係中方唔係淨係攞錢啊，或者我覺得有啲戇居喎，即係要錢你印就算啦，話一個國家要錢真係。唔係咁即係賣 TikTok 好戰略性嘅嘢。唔係咁，偉大主席一定有盤好大棋捉緊嘅。我哋有啲咩唯一肯定嘅？而家公布細節就係7取1啊嘛，就係7個 board，OK，咁然後中國得翻1席啊嘛。嗱，理論上咧喺我哋正常嘅商業理解裏邊咧，個 board 咧應該同股份係成某程度嘅比例嘅。咁啊斷股你就唔會有黃金股㗎，係咪先？你唔會話我就中國得翻1/7股，但係我控制晒，我相信冇可能啦。咁會唔會有某程度？有講過，中國係有提出過話要有黃金股嘅。喺早幾個禮拜之前新聞有講過嘅，佢話照賣俾你都得，中國會保留翻 TikTok 黃金股。但係你睇翻今次呢一份嘢出嚟，就擺到明黃金股呢件事已經唔存在啦，即係冇咗 V 圖嗰樣嘢啦。你仲講同我講黃金股啊？我一個溫美十，我將你所有啲咩中概股全部黃金股拎晒出嚟講，你仲捉蟲？好啦，咁我哋當某程度上有某比，即係話呢個 TikTok 咧可能咧，中國仲有股份嘅 ，OK， 咁你咪又繼續能夠賺錢咯，咁樣樣。我估呢度咧就俾翻少少 Jackson 你啦，俾翻少少位你啦 ，OK， 咁呢個都好合。如果中國有股份，但係又唔即係俾翻少少着數佢，下一個結論即係你俾唔足錢噶咯。喂，你同我買斷佢，你都要俾足啲啊！你而家咁樣講法，即係你俾唔足噶喎，有機會係。唔係佢俾足，睇下點計咧。嗱，我都話我哋估計，我哋天方夜譚估。嗱，我當成間 deal 譬如1000億咁價值啦。咁我當分8份嘅 ，OK， 唔係800億啦，當好計啲800億 ，OK， 唔係7個股東，我700億，我當700億。嗱，咁100億係你噶啦 ，OK， 咁嗱，我哋出600億喎，嗱，我哋起 data center 200億
我哋出晶片200億，關稅扣翻200億，OK， 仲有嚟緊係喺美國仲要每年會揾到幾百億，都分到俾你喎，你有着數啦咁樣。嗱，我覺得咧係會首先揦翻渣渣先啦，可能我估個盤算就係話，始終中國嘅 algo 即係而家話佢要授權啊嘛，咁你可能攞翻啲授權費，我唔知啦。係啊。會唔會繼續用翻或者暫時用翻中國 algo？ 咁對於中國嚟講，咁我都有着數啊，因為你用翻我嘅 algo， 我就總有方法。即係叫攞啲 pattern 又好，即係攞到你啲 data 又好，分析到你啲數據又好。我估係咪咁呢？係嘛？跟住因為嗱，分析數據有機會未必得，因為上一次咧已經講啦，algo 就拆開咗㗎啦，就唔能夠條 algo 咧中國嗰條同美國嗰條一樣，就攞唔走嘅。另外就係拜登當其時已經講到明啦 ，data center 拆開嗰個嘅 data center 唔可以翻大陸，咁就拆開咗。我唔知 Arizona 定 Texas， 咁最後就喺周松之道啫，最多都係。咁如果你拆開咗嘅話咧，而家有機會個 data center 咧應該就會擺咗喺中國，擺咗喺美國。中國攞唔攞得翻個 data center 入邊啲資料咧？咁呢個就我相信係真係未必容易傾到啊。所以最 baseline 嘅底線，譬如我真係當1/7股份嘅，咁你咪順利嗰度可以分翻1/7咯，即係咁樣。同埋疊加就冇 extra 關稅咯，就係咁咯。但係如果你順利攞翻1/7，我聽翻頭先上嚟咁講，有機會佢唔係俾7/6錢嘅喎，即係6/7嘅錢佢未必俾足嘅喎。咁即係其實擺到明又係空手入白刃嘅啫。所以其實我見到你 send 咗份係，但係所以你 send 咗份呢個美國嘅呢個紐約時報嘅出嚟咧，其實我睇完之後我都係唔係好明。咁 what happened in China？ 你知中國為咩要傾好呢個咁嘅 deal 啫？即係其實佢冇意思嘅喎，呢個 deal 係你純粹攞多一嚿錢仔嚟用。冇啦，即係如果唔係就 nothing。我諗到經已去到呢度啦，即係恕我才疏學淺。因為咧再諗咧就係 Taco， 即係我冇理由覺得偉大金常係因為唔夠美國硬淨㗎嘛？你驚佢係 Cisco 咩啊 ？Cisco 唔係啊？你驚係我冇理由會覺得係因為偉大金常因為唔夠牙力傾唔到丟翻嚟㗎嘛？雖然1.0嗰陣試過一次係咪先？所以我覺得係一定有盤好大棋捉緊嘅。咁但係我想我有一個嘅呢個我哋繼續觀察先啦，即係好多細節都未出。佢話傾咗成個月啊嘛，咁我覺得唔需要咁快下半段一啲嘢，即係唔知咧，可能中國傾個好雕咧，我哋唔知啦。但係咧我先落個一個未必係好消息嘅估計先啦，睇下中唔中啦。我認為咧，因為我成日都覺得 TikTok 係一個好重要一個關卡嚟嘅，因為特朗普好想要嘛，超級無敵想要嘛。咁如果傾掂咗之後呢，我恐防呢嗰啲本來 hold 住咗嘅嗰啲對中國更加嚴苛嘅制裁方案呢，就拱上嚟啦。我係擔心呢一樣嘢啫，即係所以呢個中美戰嘅下一 round 可能呢，隨住 TikTok 傾完之後呢，先再開始。我係擔心呢樣嘢。唔係呢一個其實就係永遠同呢一個黑社會傾偈最大嗰個問題啊嘛，即係嗱，我而家已經攞咗你個痛腳啦，你而家就勒索你，然之後咧你就同佢交錢出嚟，好啦，我交個 TikTok 俾你啦，交完之後冇人話制衡到特朗普嘅喎，冇人話嗱，我而家交咗 TikTok 俾你啦，你之後唔好打我得唔得咧？咁冇呢件事嘅大佬，你特朗普同你講係啊，但係我仲有個啲把柄，我仲可以屈到你一劑，咁真係會屈到你一劑嘅嘛。而事實上你見到英國咪賴咗嘢咯，嗱，英國賴賴地嘢嘅係咩咧？係俾咗錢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之前已經係跪晒地求饒咁樣，喂，你傾好嗰個降稅嘅問題，你可唔可以降稅嗰度俾翻少少着數我啊？咁而家突然間降稅嗰度話，喂，好似唔係好傾得掂喎。個原因係我估係因為同呢個北美嗰一邊，因為大家要 level 翻所有北美貿易自由嗰差，咁所以你費事即係傾得太難睇，要重新嚟過啫。咁但係從呢個角度睇，會唔會即係中方係冇嘢反制到美國？即係我哋擔心咁 Sarko 啊，我哋唔係擔心緊 Taco， 即係而家你見到係點串啊？2X Sarko 係咯，大佬即係你係啦，不過唔好講啦，阿大咪或者 Darko， 而家唔係 Taco， 而家 Darko。唔係嗱呢個咧，即係我再講一次啦，即係我分析去到即係到此為止，可能你真係要請教一啲高手啦，即係譬如會唔會啊陶生啊、夢熊兄啊，或者係蕭公啊咁樣，即係咪捉緊一盤大棋咧？係咪佢哋嘅底線思維唔同咧？就係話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唔好同佢顛到塊面 ，OK 嗱，唔好理。
繼續我 TikTok 咧，就算唔用我哋 Algo 都好，咁繼續我哋有錢分噶嘛，1/7都好啊。嗱，繼續有錢分，咁佢就繼續又唔加關稅，咁我繼續咧可以同一啲客仔交代就話嗱，我同美國繼續有偈傾，嗱，我同特朗普傾咗電話，仲有嗱我嚟緊咧，佢又話會嚟即係嚟拜訪我，係咪？我就之後咧就再去出王。係咪先？我去呢個小美國嗰度係嘛？去傾啲生意翻嚟咁樣樣。喂，係咪可以咁樣諗咧？嗱，呢個真係要請高手去再分析啦。係，但係你咁樣講都唔係好啱噶嘛？你唔通有個賊人入到你屋企打劫嘅時候，你同佢講話嗱，我同佢傾好咗噶啦，唔好踢個賊人，係咪先？嗱，佢要咩我哋俾咩佢，但係你放心喎，嗱，我之後就會帶回個賊人啦。嗱，你都啱啱見到 US 嘅 lawmaker，即係嗰班嘅眾議員咧，啱啱去咗呢一個中國嗰度，又見完董關，又見完李強，又見晒所有嘢。我哋仲係 keep 住一個好好噶，咁但係我哋 keep 住好好嘅情況底下，我都唔覺得有啲咩傾咗，甚至乎我哋而家喺呢個 AP。又好喺英國都好啦，唔係喺美國都好啦，成日有單大新聞近排出嚟咧，就係美國眾議院咧就帶咗一紮嘅眾議院嘅議員，包括係啲外交委員會嘅人咧，去咗中國嗰度見完李強，見埋呢個國防部部長。我哋好耐已經冇乜聽過國防部部長嘅真名叫咩啦。嗱，而家暫時咧翻咗工4個月未瓜嗰個咧叫董軍，仲係咪佢㗎？仲喺度嘅，仲係咪佢㗎 ？Verify 下喎呢個要，仲係佢嘅。OK， 所以我懷疑其中一個呢一班嘅眾議員過到去呢個首要任務就係我想 check 邊一位係國防部部長，個隊友單位啱唔啱？喂，今日阿 Pat Hesse 有冇去啊？阿 Pat Hesse 有冇去啊？ Pat Hesse 冇去啊，咁但係今次就係你求其揾啲共和黨嘅人過咗去睇下先，或者有幾個其實民主黨都有帶隊嘅，咁啊過到去嘅時候就講聲董軍係你啊嘛，你翻工啊嘛 ，OK， 咁啊同你見一見。因為美國啲資訊咧好 outdated，可能佢哋仲緊 LinkedIn 去 search，LinkedIn 就中國 ban 咗啊嘛，咁或者冇辦法，真係冇辦法，所以唯有親自去見一見咁都啱嘅 ，verify 下啊嘛，你係國防部長啊嘛。OK， 得，就走啦，唔好點錯上，係 OK， 跟住咧，跟住下佢就問佢，你諗住做幾耐啊？嘛，係咪先？你估你做咗幾耐咧？喂，但係呢扎人其實我當佢見都好啊，喺美國好似好大單嘢出到嚟，咁啊，因為佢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話係議院冇帶人過去見呢一個嘅即係中國嘅領導人啊咁樣，咁但係見完之後咁啊點咧 ？What next 攞翻嚟咧？咁而家第一個講法就係，我哋要多啲加強軍事之間嘅溝通，打交之前講聲啊，或者大家啲咩軍備講聲，僅此而已嘅啫。我係完全見唔到中美之間有任何緩和嘅局勢，或者係咪大家冇諗住有啲咩緩和嘅理解㗎啦？已經嗱呢個咧，可能有啲就覺得我係即係比較偏埋一邊咁諗啦。即係但我由頭到尾都咁形容㗎嘛。而家就即係而家就抽血啦嘛，係嘛？咁我撳住你抽血咯。咁咪派啲人去撳住你咯，咪就話嗱，你唔好還拖啊！嗱，我抽你血，或者嗱，我哋做一個掹血管手術 decouple 啊嘛，係咪？咁我就驚你掹嗰時你發爛渣啊嘛，你痛啊嘛，係咪先咁樣？咁咪揾啲人去睇，即係可能係咁嘅樣咯。即係純粹係安慰下嚟到同佢講，仲係 friend 嚟㗎，仲係 friend 嚟㗎。嗱嗰邊即係抽緊你嘅咋，我仲係 friend 嚟㗎。喂，但係你咁樣搞法，嗱係咪所以咧窒啦，都話嚟㗎啦。OK， 好 OK 啊，喂，係咪追咧？係咪追咧？喂，但係你頭先見，喂，我唔明佢嘅 WiFi 自己無端掛咗，唔緊要，係咪先？係因為美國嘅資金未到啊，美國嘅資金到翻咧，應該你快啲買，因為我呢邊唔 cover，你嗰邊 cover 啊嘛，呢個 Starlink 啊，你快啲裝啦。Starlink 你嗰度唔 cover 嘅咩？唔 cover 好似唔 cover。未 cover 啊？唔係，我有諗過裝 Starlink 㗎，但係我裝 Starlink 咧，我驚你嚇親啊！點解啊？因為咧，如果我下次裝 Starlink 咧，我會應承大家咧，我哋錄音嘅地點唔會再係公園㗎啦。去邊？就會係公海㗎啦。即係巴拿馬賭船啊嘛，又係。係啊，因為我試過，我哋而家有一個朋友已經幫我哋試緊，唔講邊個啦，喺海上面咧係做緊呢一個嘅電台節目，咁係非常之即係 OK 嘅。佢用 Starlink 嘅，係啦，咁但係就聲音係 OK 嘅，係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即係如果影像都 OK 嘅話咧，我哋係應該可以係嗰啲咩180日環遊世界，幫你喺海上邊同你大家做笑談。喂，梗係好啦。嗱，我哋首先第一步你整個多裝個 Starlink 先。第二咧，我哋要，因為我哋啲網友神通廣大噶嘛。OK， 即係自從上次我去完一次美國一轉，嗱，我哋成精咧係有遊艇嘅網友。
係咧第一，跟住第二咧，我哋成精咧係有液化天然氣嘅網友，咁我哋咧就可以 plan 呢個咩嘅？你有咩幾多日話365日啦？今日喂太誇張啦，大佬係咪先？一個月啦，一個月供學，一個月環遊4分1個世界，一路船上做直播，哇正！喂真人 show 咁樣，呢個精彩喎，呢個就全直播。啊，我想講1個月定係2個月啊？我記得2個月，1個月多少少時間到咧，就可以由呢一個倫敦行船去到台灣嘅啦，係咩？差唔多係。啱啦。係啊。嗱，或者咁樣嗱，短短地。即係歐洲就長，即係始終都勞師動眾，圍住個台海周翻轉先。嗱，喂，咁啊，我哋做笑談中國節，我哋笑談咪打，我哋咪飛機啊嘛，點會打翻落嚟？你驚俾人打擊落就有啲驚。唔係，我哋話晒笑談中國經濟，我哋冇理由即係唔睇下，即係我哋即係親眼見到一啲共機咁樣，即係咁我哋多啲說服力啊嘛，係嘛？我相信你喺做下節目就係喂，你睇下共機做，冇錯。唉，喂，唔好講咁多廢話。喂，嗱，所以咧，即係講翻呢個中美關係咧，即係其實喺 TikTok 之前咧，好多消息咧，即係其實我哋都講唔晒，但係你見到就係科技戰繼續打啦，係咪？譬如話，首先之前講嗰啲 DRAM 啊、EDA 啊，全部都 ban 晒啦。嗱，好啦。近排唔好話美國出招，中國都出招。嗱，終於呢個黃仁勳即係NVIDIA 塵埃落定啦，咪就唔俾你買晶片咯，即係唔會買你嘅晶片咯。唉，咁啊，終於都呢個咁樣嘅鬧劇反反覆覆由 H20，由 A100、H100、H20，唔知咩35，終於都咧表面上咧就唔再買你嘅晶片，即係咁樣樣。咁即係話咧係啦，咁而家就計嗱，其實亦都好簡單嘅啫，即係我覺得2個原因。第一就係即係唔可以俾你壟斷咗個晶片 standard 啦，或者依賴翻你呢個咁嘅晶片啦。第二樣嘢，梗係唔俾錢你啦。中國外貿政策不嬲都係攞出外攞錢噶嘛，有乜理由轉頭俾翻錢你啫？係嘛？所以嗱，下一個戰場咧就應該我哋廣東話就叫機械人啦，係咪？咁啊國語普通話就係機器人啦，係咪？雖然李家超就唔知都係講機器人啦咁樣樣。跟住嗱嚟緊就係呢個機械人大戰啦，即係呢邊咧就又會係咁起，中國就機械人大戰，我以前細個有打過冇錯啦，係啦，不過唔係用機械人打機械人，係鬥生產機械人。嗱呢個就下一個戰場啦，嚇就會鬥。但係而家係咪真係 confirm 咗 NVIDIA 係唔買 H20噶啦？即係定係其實而家係好似有傳就話唔買啫，雖然亦都冇講過話買翻嚇，咁但係咪已經當係冇咗呢件事噶啦？我覺得。H20會賣，新嗰啲就唔賣啦，即係去幫你 NVIDIA 去埋批舊貨，係嘛？不過咁嗱，佢即係去埋最後呢批啦，去埋呢批舊貨咁啊，咁或者去啲咯，去唔晒嘅，剩翻啲咪英國咯，俾你哋咯，係啦，即係咁樣。喂，唔渣㗎，唔使買 H20啊嘛，我哋呢度有 Blackwell 喎，大佬 ，Blackwell 都要用晶片嘅大佬，嗱你真係你快啲同阿 Yumi 再惡報翻啲 ，Blackwell 都用晶片嘅大佬啊，係咪先？係啊，咁但係唔使話 H20啊。嗱，其實咧上個禮拜咧 Yumi 同我哋做咗一集嘅，嗰陣時做一集嘅時候咧，我哋就問咗佢個問題，因為咁啱嗰一集咧就係黃仁勳去咗英國，然後我哋計緊咧，究竟如果 H20唔賣俾中國，同埋呢一個黃仁勳賣嘢俾英國，究竟邊一個一來一回賺咗定蝕咗？最後然後阿 Yumi 講咗一個好慘嘅事實出嚟啊嘛，原來喺第二季嘅財報咧已經冇將中國同埋 H20嗰個收入咧擺咗喺主要財報個 projection， 係啊，當冇咯。所以本身就已經本身就已經係當冇噶啦。所以其實佢從來只要喺英國開多個市場，之前仲有杜拜嗰扎啦，之後仲有而家嚟緊，好似係咪丹麥同埋其他地方都有一個咁樣嘅新嘅 market 啊嘛。所以其實中國呢條 H20嘅數咧，唔買就唔買，黃仁勳係即係完全 no care 咁樣咧，即係唔買咯，咁啊即係冇事發生咁樣嘅算。係啊，咁所以其實對於 NVIDIA 唔係太大影響嘅啫，話呢單嘢。大啦，從來都唔大。即係但呢個係中國嘅認知作戰嚟㗎嘛，即係我都之前分享過就中國對邊個嘅認知作戰先？中國對中國人嘅認知作戰呢度係啊，冇錯。佢要話俾中國人知啊嘛，我哋唔需要靠你 NVIDIA， 同埋你 NVIDIA 冇咗我哋要掛。唔係啊，你見個投資市場都係㗎。我哋之前就同大家繼續跟進住嘛。譬如話記得 DeepSeek 事件啊，DeepSeek 事件咪對冧咗 NVIDIA 股價嘅，同埋當時台積電股
股價嘅，因為而家中國有兩個眼中釘嘛，一個台積電同埋一個 NVIDIA 啊嘛，即係恨得牙癢癢的噶嘛嚇，咁但係咁唔緊要，所以咪有個寒武紀同埋中芯咯，係咪先？即係我同你完全有一困，係咪？我有中國輝達同埋中芯，淨係勁過你台積電啦，係咪先咁樣？咁我哋即係呢個就扯開咗啦，係咪？咁即係佢因為佢呢個係佢個主旋律嚟噶嘛，就係話佢要令到你冇咗佢中國市場唔得噶嘛，佢先繼續可以吸引你啲資金、你啲技術繼續流向中國啊嘛，係嘛？咁而家特朗普咪調翻轉咯，係嘛？即係所以係兩邊大鬥法嘅，基本上係嚇。而我都成日都講就係嚟緊就會見真章，因為你越嚟越少廠、越嚟越少技術流向中國嘅話，咁你即係硬框框要自己研發噶咯喎。咁呢個就中國人好叻噶嘛，係咪先？即係你咁講咩硬框框，我們一不搶二不偷，係咪先？你冇聽華春瑩講嘅咩？啱，即係咪而家咪我等睇戲咯，係咪先？唔係中國要研發咧係得嘅，但係個問題就有冇咁快研發到能夠令到你 hold 住個出口市場，唔係淨係靠嗰啲內卷產品咧。嗱呢個就大挑戰啦。係嘛？即係你要研發，你要10年8年，你要研發咗個機械人，當然一定得。我相信中國技術得，但係你而家要現在啊嘛，你要即食啊嘛，你要即刻有樣嘢能夠填補你之前嗰啲出口。喂，仲要嗱出口嗰個壓力咧，你唔係你係每日加深，因為而家特朗普團隊就對住啲要害嚟打，係嘛？譬如話之前好不容易揼咗一個局，譬如話關鍵嗰啲叫 critical metals， 即係話關鍵金屬啦。包括埋稀土啦，嗱而家呢張牌廢咗啦，基本上廢咗噶啦，係咪？唔好再同我講。其實呢張牌咧，我想講係覺得係有用嘅喎，因為你見到美國係近排嗌稀土牌咧，係嗌咗好耐嘅，即係中國不能夠再唔買稀土啦，甚至乎有呢個國會議員講就話，如果中國唔買稀土，佢就唔俾啲中國遊客落機啊嘛，即係類似咁樣嘅嘢都講過啊嘛。但係用咗㗎啦，中國嘅話。但喺華文社會就會覺得呢單嘢就代表住美國好傷啊，美國好驚中國冇咗中國嘅稀土。但係而家 so far 即係按呢個道理啊，中國嘅稀土咁勁嘅話咧，咁你個 TikTok 唔使賣啊！嗱，你即係你如果要強搶個 TikTok，張卡用咗㗎啦，即係我哋以前嗰啲打機嗰啲咧，有張卡咧係嗰啲突然間爆屍嗰啲咧，用咗唔會用咗㗎嘛？我主要係繼續生產緊稀土㗎咯喎，係咪先？即係中國繼續生產稀土，你仲要講？唔係，因為嗰張卡係俾稀土啊嘛，咁你梗係繼續生產稀土啦。你如果稀土你唔生產，你淨係冇張卡啦。嗱，嗰張卡用做乜嘢啊？就係換取變翻30%至55%關稅啊嘛。本來係140噶嘛，係啊。咁但係嗰邊打劫嗰陣啊，佢係無端端整個關稅嚟打劫你，你都應該可以無端端話，我即係得閒生產，得閒唔生產都得嘅啫，係咪先？即係按道理，其實你都可以賤格少少噶嘛。即係你唔係咁樣談判係嘛？即係咁我當應承咗你用咗噶啦。佢對個所有國家都係咁樣噶。個問題就係個不在其位嘅都覺得。佢自己傷翻自己咯，係咪先？佢咪搞死自己經濟咯？咁結果逐個咪逐個同佢簽咯，係嘛？呢個就係咁樣樣咯。好啦，我想繼續講就係話呢個稀土牌啦，跟住咧就係係啦，我話個出口嗰度，跟住就仲有下一局就係嗰啲新能源啊嘛，係咪？用啲新能源啊、太陽能板啊，就要令到世界，如果你哋繼續行嗰套要。減碳啊，要碳中和啊，係咪？咁你一定要靠我嗰啲啦，因為如果唔係你自己做太陽能板，咁你破產一次啦咁樣。咁美國突然間嘣一聲，同埋唔交環保呢個已經晨早解決咗啦。特朗普上台唔係呢一個民主黨就已經講環保呢張牌已經唔存在啦。特朗普行到英國對住人哋個風電場講呢班風電都廢嘅，佢爭啲根本上就已經係完全成個環保牌唔使同你打。所以你嗰個咩太陽能板咧係咪冇用咧？唔係嘅，你見到咧。美國嗰啲太陽能板嗰啲股咧，繼續係升緊，有部分咧係中國製嘅太陽能板嘅股咧係跌緊，但係個問題就在於其實個太陽能板嗰個需求咧唔係一定不100% 需要得好緊要啫，而家係繼續有增長需求，但係因為個需求增長唔係咁快咧，個中國嘅製造咧，個中國生產力唔係咁 demanding 嘅啫，即係唔需要係咁要依賴中國製造嘅啫。係啦，同埋佢最絕嗰下佢 cut 埋嗰啲 sponsor 嗰啲啊嘛 ，subsidy 嗰啲 cut 晒啊嘛。OK， 咁好啦，呢度又 cut 一 part 咯。嗱，稀土跟住太陽能板啊，嗰啲咁嘅新能源啦，電動車啦，嗱又 block 咗你啦而家。
係咪又 block 咗你咯咁樣樣？咁嗱，仲有中國仲有好多出口勁嘅biotech 醫藥係咪勁先？嗱，有針對性啦，係咪有針對性啦？之前可能你哋好似你都有做節目講過啦，即係一系列嘅政策係咪？即係話譬如我哋佢首先就加開其他市場開發啦，係咪？要叫啲人喺美國本土嗰度生產啲醫藥啦，唔好靠晒中國啦。仲有一個好絕核嘅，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呢？佢剝奪咗一堆中國做檢測嘅嗰啲公司啊！即係嗱，以往呢點解咁多喺中國做藥檢嗰啲呢？就係話我喺中國做臨床實驗，中國俾個 Q 乜我係咪證明係 OK 嘅？咁我美國就買得啦咁樣樣。咁而家我就覺得嗰啲咁嘅認證呢，全部都係廢嘅。OK， 所以我全部都剝奪晒佢。你要經翻我哋，譬如美國本土或者啲獨立嘅，即其實呢個同上市中概股即接近嘅個概念。我就唔再信你嗰啲咁嘅檢測，我唔信你嗰啲評級機構，我用翻海外嗰啲。哇！所以嗰啲藥檢股咪全部都跌到 PK。你見全部逐個打喎。所以你而家就當你外貿不斷咁少嘅時候呢，你就點樣頂住你嗰個經濟金融呢？你係好靠外貿頂住經濟金融噶嘛，所以你就要好快爆啲新嘢出嚟啦。咁啊，包括就係 AI 啦，係咪？爆呢個晶片啦，機械人啦，語樹啦，機械人啦，語樹啦，咁啊，所以呢個好睇嘅呢個，即係你個兵捉賊大戰，一邊就係咁係，即係兩邊鬥搶錢嚇。因為我哋先講翻嗰個嘅電動車，或先講咗嗰個電動車先啦。因為藥檢嗰個咧係有啲複雜㗎。你問我咧，藥檢嗰個其實中國最大嘅優勢嚟嘅，嗰個優勢喺邊度咧？就係其實過往點解咁多藥檢廠中意喺中國做藥檢啫？就係個 consent 容易攞啊嘛！咁耐以嚟，其實你哋即係可能啲中國入邊簽嗰啲醫藥 consent 啊，要攞。不過你睇醫生嗰陣已經攞咗㗎啦，係咪先？咁你做晒呢啲藥檢，按道理其實呢個真係美國最大嘅優勢嚟嘅喎。中國人類最多啊嘛，13億人口，你咩藥都試得啦。咁所以過往其實藥檢股就係好 depends on 中國嗰度做藥檢，然之後就攞去美國嗰度就去做。FDA 係有個問題嘅，有部分中國嘅藥檢公司，咁而家呢係有少少嘅即係用咗另一啲方法可以兜過咗佢，因為呢個世界人口第一大國呢唔再係中國啦，咁啊印度都好強嘅，咁所以呢有部分國家就話喂，不如你藥檢你唔好擺中國啦，你擺印度啦，或者你擺非洲啦，你用翻非洲同印度做藥檢啦。人權問題上邊呢，佢呢兩個國家都不無多樣嘅啫，照樣過去。所以貿易戰呢，呢個即係印度攻防戰呢，就都係相當之精彩。即係見到個事情發展就唔好砰一聲突然間打你關稅啦，一50% 關稅啦。sorry， 等我等啊，突然間有風添，即係感覺即係好似要借你過橋，要擺中國或者俄羅斯上台啦咁樣樣。跟住大家好，我係 Kelvin， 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我哋嘅網台工作室經已開啟咗 IG account， 想收看最新嘅突發內容、新聞評論同埋節目資訊，即刻 follow。DeepSeek 嘅冒起，特朗普嘅關稅，中美科技戰，係引爆科技股泡沫，定係投資未來 AI 嘅機會呢？ AI BB 班節錄超過2小時嘅節目內容，博通、Marvell、AMD、Palantir、Intel、ASML 6隻晶片半導體科技股嘅分析研究。想知道我哋點樣拆解呢幾間公司嘅發展同埋走向 ？AI BB 班喺財富 BB 班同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同步上架，馬上訂購，多謝支持。今日開始理財投資。哇！突然間有風添，即係感覺即係好似要借你過橋，要擺中國或者俄羅斯上台啦咁樣樣。跟住呢，咁然後印度就話有得傾。好啦，仲有近排發生咩事呢？就係嗰個今日未必有時間講啦，或者唔係呢個節目講啦，就個 H1B 嗰個 Visa 嘅問題啦。咁我諗我 assume 大家可以講埋嘅。我 assume 大家都知道啦，就係嗰個費用好複雜，好多好複雜嘅，即係唔夠時間講嘅，即係由1000蚊去到10萬蚊咁樣。而嗰堆 Visa 裏邊呢，70%係印度嘅，所以亦都唔意外啊！即係而家成個美國成個矽谷，你見到即係基本上全周街都係印度咁，係好勁啊嘛！即係佢哋嘅運算能力係好勁啊嘛！呢個對印度梗係有影響啦，係咪？呢個係即係叫
叫做有啲人過去攞啲專業技術之後，翻嚟可能會貢獻翻到國家等等咁樣。咁我就即係似乎呢同埋海外收入嚟嘅，冇錯啦，冇錯啦咁樣。咁喂仲要唔低喎嗱，即係唔好意思啊 ，no offence 啊。咁但係即係譬如你彬彬印印嗰啲人工，同你直谷翻工嘅兩個世界啦，係咪先？呢個香港黑扣啫，係咪 OK？咁所以我就即係你見到呢招係連消帶打嘅，即係最尾仲要懟埋印度啊！即係逼你埋，即係我就覺得幾明顯就逼你埋台傾咯，係嘛？咁然後嗰個即係埋台傾嗰個就包括就係係咪開放市場俾美國？呢個都時少，係嘛？嗰個防洗產地啊，嗰個係咪打二級制裁中國啊？係咪唔再同俄羅斯買油啊？我覺得呢個係重要咯。咁呢個就唔知啦。嗱，唔知穆迪嗰個談判係點樣啦。咁呢個我哋就再觀察落去。不過即係我想提就話呢個 Visa 其實對印度影響好大。唔係 H1B 嗰個咧，其實最複雜嗰位喺邊度咧？嗰個係一個專業人士移民簽證嚟嘅。嗱，嗰個簽證咧，其實我應該揾一日咧係會成集出嚟講點解咧？因為嗰個會關係到馬蹄路嘅外甥嗰個簽證嘅，嗰個叫 O1O2 簽證。嗰個 O1O2 簽證咧，我哋會留翻嗰一集講嘅，即係馬蹄路個外甥個簽證咧係冇可能批到咁滯嘅，俾一個 YouTuber 啫。即係其實係冇乜可能，即係好難批嘅嗰個簽證其實係。咁但係 H1B 嘅簽證咧有個特別嘅，佢咧就唔係一個所謂移民簽證嘅移民 pathway 簽證，即係你留得夠耐，你都會有綠卡嘅。咁而嗰個簽證咧係要以抽籤為主啦。咁啊每年咧大概中籤率即係得40%，好似係20%幾嘅，44%機會中到籤嘅啫。而主要個原因咧係因為有太多人濫用咗個 H1B，就係咁入籤，重複入籤，啲 agent 重複入籤咁，同埋咧就即係你一個名，譬如話馮智政入一次籤，智政馮入一次籤，馮政智入一次籤，跟住之後唔好意思錯名改咗，咁然後我咪有3倍機會中籤咯。咁而嗰個 H1B 咧原本個設計咧係攞嚟做一啲叫做即係即係非常之值錢啦，專才啦，係啊，真係高才通嚟嘅，本身係啊。咁點知呢個高才通咧，你發覺就係有啲人係好勁咁入咗嚟嘅。Charlie Kirk 咧有一輪咧係咪有一個叫 Vivek 嘅人咧，就係坐喺佢隔離，然後一齊去做 Turning Point of USA 啦。另外咧 Vivek 亦都係去咗呢一個同馬斯克一齊做呢個效益出錢組嘅。Vivek 佢本身咪就係 H1B 嘅咯。係兩嘢跟住走咗，係啊，佢咪 H1B 入嚟啊？佢嗌交啊嘛，入咗去嗌交啊嘛。咁啊，佢本身係 H1B 嘅，咁但係佢係真係嗰啲專才入嚟嗰啲。咁但係而家個發覺就係原來入邊咧有好多係嗰啲叫做印度代工廠啊嘛，就係即係有好多唔係嗰啲真係寫曲嘅人，而係寫曲嗰啲人咧都外判俾啲美國入邊嘅外判公司，嗰啲外包公司咧就用好多 H1B Visa。咁而家咪就不如我哋將佢由$1000嘅 sponsor 變成10萬蚊美金 sponsor，仲要加多個條件，嗰10萬蚊美金 sponsor 咧係不能夠用呢一個嘅即係申請人去俾嘅，一定係要由呢一個嘅僱主去俾。咁所以其實要你用呢個方法去睇咧，就係你嗰個嘅申請者，如果係專才嘅話咧，其實10萬蚊對於一個美國公司嚟講唔算好貴嘅啫。咁但係如果你係嗰啲即係高才通扮專才嗰啲咧，咁就全部賴嘢啦。嗰啲就根本上就唔可以申請呢個 visa。咁所以你問我即係 H1B 都係值得講嘅。不過趁呢個時候你嗱講埋啦。你見到好多嘢都係即係surgical 咯。我成日都形容為係咪？即係個大方向就係搶錢先啦，係咪？即係或者第一個你見到嘅動機都係搶錢啦咁樣。咁呢即係講美國咁呢個去到嗱，我之前講8月之後咧，好快會慢慢啲數據反映到出嚟嘅。OK，咁我諗係越後會越反映到，即係話當中國嘅外貿受壓，美國越嚟越減少中國直接入口，而其他嘅盟友咧開始會轉陣嘅啦。即係我哋之前都講過呢樣嘢，咁中國就要。其實中國你就唔可以即係坐以待斃喎嚇，咁你要諗方法再打出口。咁你都見到有做到嘢，而家咪孤注一擲咯，全部懟晒嗰啲 AI 啊、晶片啊、半導體啊，跟咯，係咁跟咯，即係死跟係嘛？即係你出晶，你 AI 我 AI，你晶片我晶片，你機械人我機械人咁樣。咁而同一時間咧，就香港又好有趣喎。香港好似而家咧係即係點樣講？香港而家係有一招獨步江湖咯，就係香港有股市啊，
係啦，香港一招救全家咯，就係香港有股市喺度啦，就係頂住，可以嚟集資啦，係咪可以話俾世界知嗱？我哋做個國際金融中心啦，係咪我哋市況好好啦，我哋經濟好好啦，阿里巴巴好勁啦，中心好勁啦。即係咁樣噶嚇，咁呢個都喂，但係呢個我都唔知係咪好 work 㗎？啊呢個攻防戰，你講香港係一個集資中心都好啦。上個禮拜四咧，其實發生咗單好大嘅嘢嘅，嗰個咧就係一個美國嘅國會入邊有一個 round table，咁就請咗幾個人過去啦，包括就係呢一個即係我哋見到啊有阿 Ben 啦、Sam Bucket 啦，跟住另外有張坤陽啦，咁啊。係啊，咁啊呢兩個上去咧，其實就從頭到尾咧都係講一件事嘅啫，就係香港作為一個洗產地啦，幫佢洗集資啦，然後就呢個即係解決咗呢一個制裁問題嘅地方啦。At the same time， 其實早2-3個月度啦，應該有一單新聞係出咗嚟，嗰度我哋都好少報導嘅，就係美國有2間銀行又係俾國會走去問話啊嘛，就係問點解你走去幫寧德時代上市啊嘛，咁然之後就成為咗一個。即係大家走去問，究竟你點樣平衡 ethics 嘅問題啦、美國國家利益嘅問題啦，同埋你自己公司賺錢嘅問題。所以你話係香港係可以一個股市中心啊，但係個問題就係以後如果你話係寧德時代嗰啲呢，都仲可以 OK 啦。譬如韓武記幫佢上市嗰間，如果係美國銀行，喂咁點算啊？即係以後上唔上得呢？嚟緊如果仲有好大量呢啲咁嘅公司，呢啲公司我冇記錯，好似聽聞高盛包咗100幾間。係嗱呢個時候咧，我反錯啦，我係咪先？都幾冇用嘅共和黨，係咪先？你又喺度講到話咩中國係最大敵人，係咪先？你咪就係俾任由啊中國嚇喺你中概股度上市，任由呢啲華爾街啊幫呢啲咪喂好明顯係同中國軍工、同中國軍方、同中國共產黨有關嘅機構係咪去集資？仲係啊，係咪先嗱？我哋之前報道過，你有10幾個紅州嘅檢察官係嘛？咁啊又喺度即係出封信嘅警告，或者叫查問呢個 BlackRock 啊、Blackstone 啊、MSCI 嗱冇晒下文嘅，係冇晒下文嗱，所以咧嗱呢個大家嗱小心啲啦。嗱第一我就話啦，嗱我當然唔希望發生，但同埋我唔驚嘅係咪先？即係香港市況咁好，怕咩啫？係咪？完全唔使驚，唔怕有北水。好啦，即係我哋東莞銀行做 IPO 啊，都得啦，使你用高盛。係咯，我哋一用 RWA 集資啊，使 Q 怕你。好啦，嗱，但係我就話提防一樣嘢就話，恐防 TikTok 個 deal 之後咧，呢啲咁嘅法案咧，可能係會對出嚟。點解咧？因為改變唔到中美最大競爭呢個關係啊嘛。係嘛？而中國係繼續係想攞你嘅資金、攞你嘅技術去發展佢、增強佢嘅實力。呢個亦都係進行中。美國要完完全全減少中國嘅威脅，你一定要繼續抽啲即係掹啲水出嚟喎。好啦，嗱所以呢個背景冇變過。同埋大家恐慌一樣嘢就係咧，而家民主黨就即係都好混亂啦，係咪先？即係我講美國民主黨我講緊，即係都係諗緊學。唔係另一個民主黨嗰個冇得混亂。嗰個好正式，嗰個好正式。係啊，嗰個係嗰個叫咩？叫功成身都功不成嗰啲叫咩咧？嗰啲叫唔好講嘅啫。身退啦，總之身退啦。嗱，美國民主黨仲係諗緊何去何從啦。咁佢而家就都嘗試喺個國會度咧，即係做下啲反擊嘅咁樣樣。嗱，我覺得咧，即係如果你係要。因為你有啲法案始終都唔係淨係過半數就過噶嘛，你有啲法案你都係要民主黨嘅配合噶嘛，呢啲咁嘅對中法案呢，可能放俾你上，即係大家又要小心呢樣嘢，係咪？即係喂俾翻啲彩你攞啦，大佬，即係費事即係趕盡殺絕，好似你民主黨真係一動都冇咁樣。嗰啲對中法案大家唔係對中法案應該通常係兩黨嘅協議嚟嘅，嗰個咩搞你中國委員會咁 so happen 係2次都係共和黨做主席啫，但係其實仲有一個聯席主席都係民主黨嘅，其實2個嘅。係啦，嗱呢啲法案，喂你民主黨冇嘢好搞係咪先？即係講真，你真係冇乜特別嘢好搞。喂，但係你咁你攞翻啲分噶嘛，大佬，唔係投你做乜鬼嘢咧，係咪先？咁你就喺對中法嗰度咧，咁我諗共和黨就如果傾即係過晒呢啲咪大嘅關鍵，譬如 TikTok 呢啲嘅話咧，有你出招，有你去咯。
哇，咁可以好狼噶啦，嗰啲招數係咪？淨係審查中概股，淨係審查呢啲咩 MSCI、BlackRock 呢啲咁樣嘅喺即係叫指數基金，係咪吸引美國資金投資喺中國同軍方相關嘅股票，都有排玩呢樣嘢，都未計頭先你講個法案就係咩？嗰個叫係防止中共洗黑錢，真係㗎，佢個法案有個 CCP 㗎，有呢3個字嘅 OK。喂，你徹查呢啲咪香港戶口係咪？唔單止同中國有關，同俄羅斯有關，咁你點搞咧？係嘛？我淨係查咋。查嘅期間，我暫緩咗同你嘅交易先，你都頭痕啊！呢啲招數咧，我唔係但係呢個係咪真係會？即係我調翻轉，我覺得喂，會唔會過分咗少少咧？嗱，我當啦，你話真係洗黑錢，又或者係去到即係做呢一個反制裁，咁梗係唔啱啦。咁但係先我哋講嗰啲銀行，譬如高盛啊、Morgan 啊咁樣嗰堆嘢咧，JP 嗰扎咧，只不過做一樣嘢啫嘛，我幫手上市啫，我喺香港度幫中概股集資啫，仲要可能分分鐘調翻轉嗰個講法喎。啊，博士都成日講噶嘛，嗰班高盛戶口嗰班幫手去買嗰班人啊，分分鐘都係中國資金嚟噶嘛，咪中國人幫中概股集資啫，你唔使一定係要擋咗呢個高盛啊。咁你就可能同你講話，我冇外國資金入嚟嘅。咁你聽證會嗰度宣佈，所有投資落你經理投資係中概股或者港股啲，全部1蚊美國人嘅錢都冇。嗱，你講啊，係嘛？你咪聽證會講，你咁講咧？你估話去打啲個？你講完之後又上唔到市，係啦，你冇生意做喎，你點做生意啊？係咪？喂，而家唱好緊嘅，而家嗱又你啦，各位網友，即係我啲大行啊，所謂嘅大行啊，又唱好啦，有咩啊？哇！呢今年啊，如果你低配，嗱低配意思係咩咧？低配即係話你叫即係佢係 underweight 啫，即係嗰個直譯啦，即係好核突嘅其實。低配中概股、低配港股，你就走寶啦！今年嗱呢啲講法我哋好熟口熟面啦。幾時講㗎？咪2022年尾、2023年年頭咯。嗰時係咁升，開放翻嘅時候，係咪？Goldman Sachs就話啦，哇！你唔揸中概股啊，你真係冇運行啊，你死梗啊你。OK， 數個月之後咧 ，Goldman Sachs 就話，哇！今年最大鑊嘅地方咧就係買咗中概股咁樣。嗱，今又玩過啦，而家又玩過，全部都話而家，因為港股升得勁啊嘛，係咪？雖然回少少啫，但係哇27000喎點講？咪萬前年係14000啊，各位網友，14000升到上27000啊，升咗幾多點？萬幾點啊升咗。所以呢班外資咧就打死佢都唔走噶啦，除非直至咧就美國立法嘅啫，係嘛？咁我嚇，但係佢點樣可以去 proceed 呢件事咧？嗱，因為講真嘅，因為好多時候我哋都知道咧，而家去玩玩香港股市嗰啲咧，好多都係 hedge fund 嚟噶嘛。嗱，係嘅，有一班 long fund 係可能喺中國嗰度擺落去，咁嗰班大戶嘅咪可能係中國股市咯。咁但係外國人玩嗰啲都係 hedge fund 啫。咁所以其實按道理，即係你唔會喺個政府入邊禁咗我賺呢啲熱錢嘅嘢係嘛？即係我覺得哇，美國政府咁樣搞法又太過帝國主義欺我哋中國啊，咁梗唔啱啦，當然唔啱啦。所以我成日覺得中國人係中國人就唔好揸美金，係咪先？我成日都覺得係㗎啦。我話你嗱冇嘅，我唔係話唔同中國做生意啦。等我上身先。我哋我同 President Xi has a very good relationship 嚇，中國係好偉大。我哋最希望同中國做生意，不過我哋都要保障翻我哋嘅利益，係咪？之前有一啲嘅上市公司，哎呀，原來咧係對我哋美國不利嘅，譬如佢原來係會傾銷嘅，寧德時代有冇傾銷？係嘛？好啦，所以你當每一隻上市之前呢，嗱得唔緊要，我哋審批下先，審批完啦，原來你喺你香港度掉奶茶嘅啫，買手搖嘅啫，咪有你上咯，係嘛？係咪？你話你係普馬特嘅，有你啦，普馬特我都想買，係咪先？你唔係喎。你係即係嗰啲咩熊貓咩奶茶有你咯，由得佢啦，係啦。曹操出行嘅，曹操嚟唔到我度啊，唔緊要有你咯。OK， 喂，但係你諗翻轉頭或者檢視翻之前，唔係喎，係咪先？喂，你大行即係 Goldman Sachs、JP Morgan， 你哋戶口下邊，你哋 custody 下邊有冇阿里巴巴先？有冇呢個騰訊先？係嘛？有冇百度先？喂，佢哋有冇軍方背景先？冇，你冇披露風險啊？上嚟國會同我披露，咁你點搞咧？好啦，喂，咁如果你咁搞嘅話咧，以後會唔會有個 license 出嚟，就係話嗱，
即係呢一個咁樣嘅高盛要做生意，照做得嘅，因為你都係做 service 啫，你冇幫手咩嘛，照做啦。咁啊，你之後仲有100零200隻 IPO 喺香港上噶嘛？咁你嗰100零200隻 IPO 喺香港上，會唔會每一隻上嚟或者上之前都要問一問政府攞個 license， 就邊一啲可以外資投，邊啲外資唔投？咁就瀨嘢噶咯喎，因為而家嗰幾百隻 I 即係嗰200隻 IPO 點解咁值錢？除咗一來港股已經升咗上去啦，二來你揾一啲咁樣嘅外國銀行去投嘅時候咧，扮晒嘢都係有外國投資者啊嘛，即係而家扮晒嘢，即係你唔係點解唔揾東莞銀行做 IPO 啫？就係你揾呢扎人做 IPO 嘅時候，某程度上就話俾人哋聽，美國或者外國資金都會嚟。咁如果我哋真係明朗化咗佢，邊一啲係外國政府可以投，邊啲外國人唔投得嘅話咧，咁外國人唔投得嗰啲中概股就瀨咗嘢咯喎，即係嗰啲就真係真係冇晒。呢一步咧，我覺得唔知幾時做，我亦都唔會估，亦都唔需要咁驚。OK， 但只不過就係話，如果金融戰打落去，呢個係其中一個方向嚟嘅，亦都未使咁遠。嗱，如果要打到去香港上市嗰啲股票嗰度嘅話咧，先搞掂你喺美國上市嗰啲中概股先啦，係咪？嗰個唔係退市啦咩？仲好百幾隻嘅，仲有100幾200隻噶，係咪隻隻都冇，隻隻都過晒安檢好安全先？係嘛？所以你見到咧，即係嗱，而家美國係冇停手做好多政策嘅，其實嗱得兩個命 day，你見到冇改變過，一個就 Mega 係咪？即係其實嗰個 Mega 應該改過佢就唔係 Make American Great Again， 就 Make American Rich Again。OK， 總之就係搶錢。第二咧就係要去中化，係嘛？你嘅所有政策都基本上接近都不離呢兩個大方向，所有政策都係。即係如果各位網友你要知道咧，即係特朗普係黐線嘅，即係佢簽行政命令咧，好似日日都好似食生菜咁樣嘅。佢應該上任過嚟，我諗佢一個月平均簽8、9幾個行政命令，唔係誇張。真係以我有限嘅觀察咧，基本上全部都不離呢兩個命地，所以佢就會不斷咁執咯，不斷咁執，不斷咁搶錢，好嘛？跟住咧就去中化，搶錢去中化，佢唔會得閒嘅，即係佢唔會停落嚟嘅。當中佢唔會做到某個位就得啦，我而家好放心啦，我哋美國好強大，中國好冇威脅，係冇嚇。起碼眼見唔到。不過我估佢未必係真係去中化嘅，佢又當然佢對華係咪好友善呢個就得佢先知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嗰個 Mega 嘅理解咧，就係佢一定要令到美國繼續工業化或者繼續生產。咁而最不幸嘅地方就係美國過去20-30年就係將生產外判咗去單一國家咁滯啊嘛，即係淨係外判咗俾中國。冇錯。咁所以其實你個 Mega 同埋呢一個去中化係同一件事嚟嘅，就係因為你要我繼續生產翻。咁我不如你啦，即係唔好意思。我要 cut 嗰啲工廠外判嗰啲，邊個外判最多？又係中國。呢間邊個外判最多？又係中國。所以你出到嚟嘅後果咧，就全部都係去中化嘅後果嚟。所以你問我，我覺得佢係咪特別針對中國咧？唔係嘅。咁不過個問題係在於即係結論上變成結論就係咯。係啊，所以1.0嗰時候咧，叫你就立晒嚟做咩？1.0嗰係啦，1.0嗰時仲喺度拗咧，即係好中意拗啊嘛。即係譬如話美國咁樣而家要打中國，因為咧就中國好快取代美國啦。即係佢咁樣調翻轉嚟推論咁樣。咁嗱又咁講呢句説話錯唔晒嘅。如果唔係特朗普的話，或者唔係 Mega 派的話，你再假設俾大外包容咧玩多幾年嘅話咧，可能真係自此中國就稱霸全宇宙，即係唔出奇嘅。或者就算冇話稱霸，即係你自此中美就永不分離嘅。係嘛？直至永遠嘅，基本上啱。咪嗰陣時咪有叫咩美中超級大國啊嘛，阿咩 China 啊嘛，係啦，係 China America 係啦。好啦，所以但去到2.0咧，我覺得唔需要再講呢啲乜嘢。特朗普亦都唔需要同佢嘥時間講呢啲乜嘢，係嘛？總之咧，佢好似唸口簧咁樣。嗱，我做所有嘢，我哋唔可以太過依賴中國，係咪？因為我哋發覺咁咧好危險嘅。我哋咧要美國要強勁翻，因為我哋美國之前好大鑊咁樣。咁唔使解釋咁多嘢，你仲喺度嘥時間喺度講，中國都唔得閒再講呢啲嘢，你見到係嘛？中國而家都唔傾呢啲嘢，中國而家都喺度，即係而家都要 sell 緊就話我哋中國有嘢勁，係嘛？我哋唔需要靠你美國嘅咁樣。你見到即係同1.0嗰時好唔同，唯一唔變嘅就係話，即係個中美戰呢樣嘢咧係冇改變嘅嚇。咁而去到2.0咧係越嚟越難咧去舐兩邊嘅。1.0仲有得舐咧，譬如話韓國都舐下啦，係咪？新加坡又舐下啦，印度啊大舐特舐啦，係咪？東盟都有得舐啦。你見到去到2.0咧，哇，開始都係要選擇，都係要抉擇。係咪？
但係歸邊咗之後咧，都有一個新嘅做法出嚟嘅。而家就係即係趁有即係少少時間都講埋啦，就係咁香港 What Next 嗱，我覺得有趣嘅喎，就係今日咧路透社嗰單新聞咧，我到而家為止我都睇唔明佢噏乜嘅喎，就係路透社有個獨家報導咧，就話喂，而家中國即係北京政府係要求喺香港入邊嗰啲人咧，就話喂，你停一停先，你嗰啲所謂嘅虛幣化嘅一啲資產變賣啊或者賣嘢咧，唔該你減慢少少。喂，但係前嗰輪我冇記錯啊，2-3日之前啫，就係呢個施政報告喺第103條同第104條咧，都係有講穩健金融發展，繼續係要做呢個代幣化嘅結算服務啦，透過沙盒管理鼓勵銀行去做呢啲即係做呢啲咁嘅事啦，而且係要代幣化債券啦，又或者咧將所有嘢要做成穩定幣或者咪所有嘢啦，咧將一啲資產投資可以揾代幣就代幣，穩定幣嘅發展繼續去做。但係突然間路透社係出單新聞出嚟話，喂，暫停一停先，即係可唔可以唔好搞咁快嘅 tokenization， 即係唔使搞咁快嘅代幣化。其中主要原因係擔心啲咩咧？就係你代幣化咗之後咧，個買賣個賣出係嚟得好快，驚走資走得好勁。喂，呢個會唔會其實都係一個即係北京政府本身佢自己都 stop 咗香港嘅嘢？嗱，呢個真係好玩呢個 topic，即係你係我哋好中意咧，係臨完之前咧再開多個老鏈咁大嘅 topic 出嚟，OK？ 各位網友，喂，其實咁樣係咪有冇着數㗎？咁樣啲人會唔會睇都中意聽咁長㗎，大佬？嗱，我覺得。我唔知啊，不過通常老闆臨走之前會擺低個 file 幫手做埋佢㗎嘛。冇錯，即係6點放工，你5點55分咧，嗰啲叫咩吸引力法則㗎嘛？即係好嘅唔靈，走嘅靈。好啦，唔好行話你，唔好行你，或者個電話唔好響嗰啲咧。5點58分你聽唔聽咧？唉，都係要聽嘅。跟住，哎呀有單大鑊嘢，哎呀死火啦，又要 OT 咁樣。好嗱，唔緊要，我為網嘅 OT 咧，我哋好樂意嘅。OK， 嗱呢件我覺得呢度咧，即係先從翻我認為嘅中美戰或者所謂第3次世界大戰裏邊嘅金融戰裏邊呢，點解我認為其實都幾難打？就係因為金融戰裏邊喺呢個現代金融裏邊呢，美金就係子彈。呢個我係1.0嗰時講，所以我嗰時就同大家講就大家儲美金，係咪1.0？即係而家都係啦。美金融戰，美金就係子彈，而人哋印咗嚟嘅。好啦，呢個 part 1，part 2啦。咁你貨幣戰，人哋美金，你有人民幣，美金同人民幣其中一個係人都知嘅最大，唔係先唔好講咩霸唔霸權先，就係佢係自由流動貨幣。呢個有咩咁重要呢？就係你自由流動呢，成個規則唔同晒，即係話佢係經歷挑戰嘅，佢落過70幾，上過120，而貨幣咁樣浮動呢，係會影響好多，影響譬如影響外貿啊，影響出入口啊。係咪影響嗰個 surplus 啊，影響 deficit 啦，影響發債啊，成咁樣，你係冇經歷過呢啲咁嘅嘢嘅啊。好啦，咁所以咧，你冇經歷過咧，你就好驚走資啊。而調翻轉啦，美金唔會怕你走資，你咪走咯。美金咪走過啦，早半年咪走過一輪咯。走完之後，而家我哋企翻喺大概90蚊度啊嘛，即係個美元98啦，嗰度會嗰個美匯。98又翻去係差嗰啲位啦，好神奇。今年外匯直情冇喐咁滯，都係97、98嗰啲，唔係今年 sorry， 今年咧開始Donald Trump 上場之後咧係落咗我諗10% 左右啦，但係因為落咗大嘅，係啦，但198都好貴啦，大佬美金嚟講，佢係飽經挑戰嘅。咁你人民幣有冇被挑戰過咧？你唔敢被挑戰。係因為驚瀨嘢，因為驚急速貶值，呢個亦都可能美帝嘅邪惡之心，所以你一直都控制住，淨係用香港呢個地方。嗱，即係話呢個地方咧，我喺度，呢個地方就我話事嘅，我想去升就升，我想去跌就跌，所以其實變相咧，你都係冇受挑戰嘅，就冇乜點受挑戰。好啦，咁去到而家呢個情況啦，你好多嘢，譬如講工業製造業，你可以同佢照跟住打，即係佢搞 IT， 你搞 IT。佢搞互聯網，佢搞 AI， 你搞 AI， 佢搞晶片，你搞晶片。但去到金融或者叫做加密貨幣咧，呢個新嘅戰場咧就好好玩啦。就話點解好玩咧？即係當時咧，當呢個特朗普團隊大搞 crypto 或者 Bitcoin 嘅時候咧，都有人提出呢個疑問，就係喂 Bitcoin 嘅有個感覺 Bitcoin 係好似反美金咁樣嘅嚇，或者去中心化。咁你搞美金，你咪即係搞自己咁樣？唔係，即係特朗普團隊，我唔會俾晒 credit Donald Trump 嘅。但係不過起碼佢明白呢件事，係嘛？咁其中個推手當然係
呢個 PayPal Mafia 啦，係咪 Elon Musk 啊、Peter Thiel 啊、David Sachs 啊呢堆全部，有呢堆全部都係即精英中嘅精英啊，大鱷中嘅大鱷係咪先？大鱷中嘅大鱷。OK， 佢就話啦，你咁樣其實你出邊俾人搞咧，就可能影響美金。我哋自己揸正牌嚟搞咧，咁啊調翻轉，仲要配合埋穩定幣啦，揸國債呢個就其次啦。好啦，咁佢搞咗呢個加密貨幣有啲咩好處咧？帶領個FinTech 嘅發展。好啦，於是你中國就發覺，咦，係因為跟開嘛，你又搞我又搞啦咁樣，係，我係借香港嚟試搞。喂，如果香港搞到 FinTech， 搞到 Blockchain， 搞到 Crypto， 搞到呢啲乜嘢，係會有啲咩作用咧？集資啊嘛，係嘛？哇，或者嗱，第一我哋可以集資，因為你搞我又搞，或者我哋譬如話有啲俄羅斯嘅資金。有啲南美非洲資金唔中意，佢哋唔中意美帝嘅，金磚四國唔中意美帝嘅。喺我中國個場我哋都有 FinTech 咁樣。呢個第一。第二樣嘢就係話試一試去喺香港搞，有咩事香港死嘅啫咁樣。咁試下啲咁嘅嘢。好啦，點知咧？本質上 Blockchain 係去中央化噶嘛，佢就係唔受你管噶嘛。咁喺呢個中國嘅角度，嗱喺自由市場，喺而家美國咁好揾、咁好炒嘅角度咧，佢就大量吸引資金同埋吸引 FinTech。你見上市嗰啲，哇嗰啲咩Figure 唔係 Figure AI 嗰隻，Figure 做加密做 exchange 嗰隻啦，嗰啲咩Crypto Treasuries 啊，Bitmine 啊，之前 Circle 啊，Bullish 啊，哇炒到癲咗，咁你有冇照跟啊嘛？係大鑊啦，因為你係一個封閉。而係資產貶值嘅角度咧 ，crypto 就變成更加便利走錢，同埋吸引走錢。所以咧 ，exactly 就係捉蟲入嘟嘟變咗做。即係喂，你有冇搞錯？你搞個去美元化嘅貨幣，喂，你搞到風生水起。我搞個咁嘅，我諗住喂，仲要我係揸正旗號係去美元化噶嘛？我揸正頭去美元化貨幣，結果我走錢，結果我啲錢走晒，有冇搞錯？一發覺瀨嘢。咁所以咧，咪即刻截住咯。嗱，呢個都係好，即係好好笑嘅呢樣嘢。咁所以咧，香港就變成咩咧？就係佢又要搞得嚟咧，佢又唔係要好搞得好好，但係佢又要搞下俾你睇，係咪？咁之前嗰啲中國嗰啲中國中資證券嗰啲咧，之前咪70幾交搞穩定幣啊！哇，你話真係幾咁興奮，即係搞其他嘢唔見你咁興奮啊！香港個牌都好似係超申請㗎，好似係我哋多個人係申請得滯，然後批唔切嘅咪嗰啲牌，同埋個穩定幣個牌係。咁但係你從呢個角度睇咧，會唔會出咗嚟個問題就係嗱，我估計啫，我相信呢單新聞或者穩定幣都好啦，似乎就係有啲香港嘅或者係大家都知道，有啲人係住半隻嘅紅頭文件，例如話去美元化呢個咁嘅 initiative。咁然之後我哋咪就係去美元化啊嘛，嗱香港搞譬如搞穩定幣，但實際上咧。就係做一啲即係 tokenization 然後走資嘅嘢。另一單咧，其實我會做一集咧，係成集都係講呢一個嘅施政報告，因為施政報告咧有好多嘢吹過，但係冇實行到出嚟嘅。其中有一個咧係民建聯吹出嚟。但係都係冇咗嘅，嗰個咧就係呢一個我唔記得咗叫咩購房通啊，即係方便大陸人喺香港買屋嗰個咁樣嘅 account 嗰個渠道咧，都係喺施政報告嗰陣咧踢走咗嘅。其中個原因就係驚咩咧？就係驚開咗購房通之後咧，大陸大量啲人走錢過嚟買樓，然後 lock 死1-2年之後咧，就將佢層樓按咗又好，或者之後即刻賣走咗，然後放走咗佢。其實係驚緊呢一個咁樣嘅購房通走錢渠道，似乎香港原來係好多而家啲人最叻嘅地方就係攞住半份紅頭文件，你有你嘅國策啊嘛，跟住我就係攞嚟做翻自己要做嘅嘢。喂，香港好玩嘅嗱，即係最後呢嗱施政報告咧，即係我財富 BB 班裏邊嘅 YouTube channel 同阿 Open 同阿 KC 博士咧就做一節短地嘅嗱。雖然咧可能啲網友佢好驚訝，其實有乜鬼好講啊咁，但係我都覺得即係都值得講嘅。咁但係我想講我自己睇法就係咩咧，就係。我俾個感覺咧，就係非常之自我感覺良好，即係今次呢個施政報告，我認為咧，阿李家超係真心覺得香港係生意好，我真係真心覺得係，因為喺佢角度，你睇翻佢，喂嗱，家庭收入啲中位數又好咗，不過樓市又穩定咗，乜股市又有升有息，喂股市淨收離人費，分鐘收過千億，係咪？咁然後個赤字，喂你話哇結構性赤字。結構性赤字600-700億啫，嗱只要唔過千億佢當贏，
唔過千億，譬如我當700億咁價錢，嗰啲庫房5000億啊嘛，你唔好理計佢而家話個總債務接近4000億，你唔好理嗰筆當收入，我當而家又剩翻6000億左右啦咁樣，咁我當赤字係800億嘅話，喂。玩得4年5年都關我鬼事咩？係咪先嗱？即係我都唔知。唔係4年5年啦。如果你唔連任嘅話，玩多1-2年咋，咁就基本上我戶口有錢剩走㗎啦。係你係啊，唔係我覺得佢係啦，我都覺得佢即感覺係相當之良好嗱。但係呢個咧，我認為係一個水漲嘅香港資本市場。我唔會話而家香港嘅金融市場好差嘅，因為你眼見唔係太差啊嘛。喂，話晒3-4千億，你話北水啫，北水1萬億。我當你計埋間接北水，即係本身喺呢度，但係屬於你北邊嘅嗰啲北水啦。咁我咪當你1000零億咯，係咪先？喂，咁但係你實際真係硬框框香港坐底地裝到1000幾2000億啊嘛，係咪？喂，1000幾2000億，即係我當你美金100幾200億，一年都接近成1年都成先啦100啫，都過萬億嘅喎。即係你即的確香港仲係一個大賭場，即係我認為係嘅。但呢個咧係水漲嘅時刻。嗱，好少水漲咁鬼耐嘅 ，OK， 咁究竟幾時先退呢？我唔知，但係就係以我哋經驗呢，你20年都會退一鑊啩，大佬咁樣樣。嗱，最遲嘅20年啦，最快呢就可能係就咁計數呢，2-3年後20日冇咁快，2-3年後就撞上赤馬紅楊劫，哇掂啊！呢個壽命點啊？即刻唔係同埋你問我覺得最擔心係咩咧？就係而家似乎越嚟越似係澳門化咗，即係澳門嗰陣時咪經濟上面瀨嘢都係同一樣嘢啫嘛，就係單靠賭股，然後處理晒成個特區嘅事務啦。咁但係澳門唔同嘅地方就係人口基數細啊嘛，咁所以佢咪靠賭股咪贏咯。咁你而家調翻轉嚟，我靠個賭場，我就靠個實體賭場解決咗佢啦。喂，咁但係我哋另外嗰啲咧，即係嗰啲嘅情況就似乎就冇乜起色啦，同埋個實體賭場咧，其實真係賭場嚟嘅，真係起起跌跌。喂，有一輪喂我哋炒到上27000啦，喂我下年想撳翻到14000得唔得咧？會撳到14000再炒過一鑊，咁嗰一輪就會變得非常之慘噶啦。不過呢個算啦，我哋今日時間即係有限啦，講多咁多，即係有排講啊。唉，咁啊，所以。得啦，我哋個 message 呢個大家都清晰啦。咁我哋繼續留意就係究竟 TikTok 嘅進展係點樣啦。咁同埋新一輪嘅中美係咪真係互有攻勢啦？咁呢個我哋同大家繼續跟進啦。我哋有啲咩客戶説話？客戶除咗我哋有我哋嘅課程班之外咧，不過今個禮拜咧先講客戶課程之前咧，有個好重要嘅嘢要講先嘅。因為咧就係嚟緊禮拜6啊，我相信我同你都不約而同地收到好多唔同嘅新聞咧，就係關於呢一個嘅中秋嘅市集啊，同埋唔同地方嘅慶典係啦。嗱，我知道雷丁咧有一個中秋市集，咁咧就係又係今個禮拜6嘅，咁就喺雷丁嘅另外咧就係聖 Albans 咧，亦都有一個市集嘅，咁嗰度咧都會有一個嘅情況。咁啊，雷丁嗰個市集咧就係9月27號。咁就係去呢個 When School 啊，咁啊嗰個雷丁咧就係 RG32BB，咁嗰度就有呢一個嘅即係雷丁嘅港人市集，咁就係做呢個中秋嘅情況。另外咧就係呢個聖 Albans 嘅市集，咁啊聖奧本斯區一個市集咧就會喺呢一個嘅救世軍嘅教堂嗰度舉行。咁聖 Albans 嘅市集咧相對就細少少，不過聖 Albans 嘅地方咧就比較靚嘅，咁所以大家咧有興趣咧都係可以㗎，即係嚟睇一睇。咁啊成個聖 Albans 同埋或者雷丁嗰個港人市集，咁其他嗰啲課程嗰啲我下個拜先宣傳啦。咁點啊？你嗰邊有冇嘢搞啊？有冇活動啊？財富 BB 班真係太多新聞啦，太多內容啦，感謝各位網友支持嘅。OK， 咁啊淨係呢個禮拜，首先就係今日有個財富閒談嘅，就講呢個財富生活。仲有一個創業日記咧，我就即係上次日不落度咪講咗個 project 嘅。咁啊10劃咧就有一點啦，咁同大家匯報一下嘅。聽日咧如無意外都係一個補給堂嚟嘅，因為有幾隻網友嘅問題股票咧就未打。咁星期5或者最遲下個禮拜1咧，下個禮拜頭咧就會有同 Umi 嘅 AI BB 班啦。太多新聞啦 AI， 咁所以咧各位club友就敬請留意啦。多謝支持。好，收工。好，咁啊翻嚟繼續，拜拜。喂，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點等啊？世界末日㗎啦！即刻加入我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星期1至5每日多一條片睇，甚至更多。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3個級別，細火5蚊，中火10蚊，大火20蚊。究竟有咩分別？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㗎啦。
即刻加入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節目見啦，拜拜。大家好，我係 Kelvin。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DeepSeek 嘅冒起，特朗普嘅關稅，中美科技戰，係引爆科技股泡沫，定係投資未來 AI 嘅機會呢？ AI BB 班節錄超過2小時嘅節目內容，博通、Marvell、AMD、Palantir、Intel、ASML 6隻晶片半導體科技股嘅分析研究。想知道我哋點樣拆解呢幾間公司嘅發展同埋走向 ？AI BB 班喺財富 BB 班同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同步上架，馬上訂購，多謝支持。今日開始理財投資。